好啦，各位同學大家好，咁我哋又睇下2024年嘅 past paper，睇下點樣做咯。咁我哋就逐題 MC 去解下佢啦。好，首先第一題，嗱呢一題我就會提供呢兩個方法去到做嘅。咁首先第一個方法呢，就係我哋會用計數機去到做嘅，就特別適合一啲同學呢，就係你校內都會考呢一題噶啦。咁但係就都容易計錯數呢。其實我就建議你就用計數機去計呢，其實嗰個答對嘅機會就會大好多嘅。嗱，咁點樣做嘅呢？嗱，佢就問緊一個題目，就等於 A、B、C、D 邊個答案咁樣啦。我哋就會作一啲數俾佢嘅。通常呢，我就會咁樣作嘅。第一個 unknown x 呢，我就會作做派嘅。咁去到有第2、3、4、5個 unknown 咧，就順住2、3、4、5咁樣作就 OK 啦。咁所以如果 y 我就作2啦，如果再有 z 咧，咁我譬如就作3咁樣一路順住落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呢一條式咧，其實就可以撳計數機嘅喎。嗱，我哋一齊撳一撳啦，開括號。咁我哋就係派加3乘2啦，3翻括號 square， 就再減翻開括號。好啦，派就減咯，3乘2，3翻括號 square。好啦，答案咧撳出嚟其實就係75.398嚟嘅。係一個好核突嘅數啦。好啦，咁我哋4個答案都撳一撳佢啦。如果撳得啱嗰個呢，應該就會係75.3噶嘛。嗱，試下先。第一個2派 square， 好19點幾唔啱啦。嗱，呢個答案就係 C 嘅，咁我哋可以直接去試下啦。嗱，12派乘翻2，好啦，75.39。咁所以呢，答案就係 C 啦。咁好穩定就會知道呢，其實係一定啱嘅。好啦，咁至於去真正計係點樣計嘅呢？如果我哋要去列式嘅話，其實佢呢一題就牽涉係兩條嘅 identities 啦，分別就係拆 a 加 b 嘅 square， 其實就係 a square 加 2ab 加 b square。咁另外就係 a 減 b 嘅 square 咧，就係呢個啦 ，a square 減 2ab 加 b square。其實個分別咧就係中間呢個啫。如果加咧，中間呢粒就係加；如果減咧，中間呢粒就係減，而其他咧全部就係一樣嘅。嗱，咁所以我哋根據呢兩條嘅恒等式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拆到嘅。好啦，第一個括號啦，咁就係咧 a square 加 2ab 再加 b square 啦。嗱，咁啊再減後邊咯，再減後邊，咁我用個括號括住佢啊，會穩陣啲。咁所以咧就係 a square 減 2ab 再加 b square 啦。拆開咗呢一個之後。好啦，咁我再執一執佢咯。x square 再加 6xy 再加 9y square， 咁啊再減啦。嗱，呢個減好小心啲啊，有啲同學會錯嘅，就係呢個減號咧要拆晒俾後邊3隻咧，其實個括號裏邊係會正負調轉晒嘅。咁所以咧呢隻就會係減 x square， 跟住啦就再加 6xy， 就再咧減翻 9y square。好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啦。嗱 ，x square 減走咗嘅，加 9y square。都係減走咗嘅，所以其實只係剩翻中間嘅嘢咧，所以答案呢一題就會變咗做12xy，咁所以同樣都會做到咧，答案其實就會係 C 嚟嘅。